緊講 DJI Kia 嘅陷阱啦。咁你如果睇到下邊嗰個地圖仔咧，睇住個箭嘴飛，你就唔知架飛機向邊度飛啦。嗱，我而家甩咗個圖傳去啦。嗱，咁跟住點算咧？俾咗少少位。10秒後自動返航。嗱，佢係會原地降落嘅，咁只有遙控冇 mon。咁而家降落啦。Hello， 咁上條片咧就講咗掌上操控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咧就想分享點樣連接跟嚟個遙控 RC-N3，咁可以飛得更高咁遠嘅，咁同埋有啲基本要注意嘅航拍機法例啦。咁上條片咧有啲嘢想補充嘅，咁無論 Neo 2你係點樣操作啦，例如呢個掌上模式啊，都受呢個香港法例限制嘅，例如只可以日間飛行啦，除非你係一個密封嘅環境或者場地。咁但係有兩個好消息咧 ，Neo 2一開盒咧就已經一個甲1類嘅航拍機咧，咁唔使申請就可以喺法例容許下嘅範圍飛㗎啦。咁第二個好消息咧就係 Neo 2咧，只係簡單去登記咧，咁可以成為甲2類咧，就飛得更高更遠嘅。咁詳細咧就去翻 SUA 嘅民航處嗰個網站。咁關於點樣申請成為甲2類咧，咁喺下一條片説明。呢個就係 DJI 跟機嘅原裝遙控 RC-N3 遙控，咁佢需要配部電話嘅 DJI Fly App 先飛到嘅。咁呢家就裝咗嗰兩支棍仔先啦。咁跟住咧，而家就打開 DJI 個 App。咁打開咗 DJI 個 App 之後咧，就裝落個遙控裏邊。記得咧就攞個電線出嚟，裝上個電話，跟住咧就插呢條線。咁跟住開個遙控啦，撳一下再撳長按。好，咁開埋飛機。咁跟住個 app 咧就自動會連接咗個飛機嘅啦。跟住咧，佢依家係遙控連接飛機嘅，咁就撳高快佢嗰個掣。跟住你見到咧，佢收衛星收齊啦。最緊要係咧，你收齊咗衛星，個返航點又啱嘅。咁佢頭先都有提示係已經有個返航點，即係個 home point 啦。咁呢個 home point 又好緊要嘅。咁佢有咩事咧，就會自動飛翻嚟呢個 home point 嘅啦。即係我哋亦都可以要求回航，咁撳個掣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回航嗱，避障就開翻個避障啦，我就跟住咧返航高度，咁30米就應該避開晒啲障礙物嘅啦。咁佢返航高度嘅意思就係佢返航嘅時候升到幾高先返航啦，咁就可以避開啲障礙物嘅。咁但係呢度同時亦都有個設定咧，如果佢夠光嘅時候咧，佢會自己去揾一個最佳嘅路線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去最高嗰個高度翻嚟嘅。解鎖嗱，咁我目視到部飛機嘅範圍飛行啦，試下。嗱，如果升空咗之後咧，我習慣個 cam 咧呢度有得控制咧，向下20度左右咧，影啲景係靚啲嘅，同埋會睇得清楚啲嘅。20度左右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開始飛啦，喺呢個山度兜一圈。咁喺目視到嘅範圍飛行咧，亦都揾咗個朋友幫手望一望。嗱，咁我睇到左手邊個地圖仔去睇到架飛機個航向嘅。嗱，咁我就拍過去呢度 C mode 呢度咧，就係電影感強啲嘅，就係最低速個 mode，佢啲動作都唔會太快嘅，咁拍出嚟咧就會靚啲嘅啦。咁我就喺呢個山度兜一圈，咁我手動兜一圈啊，試下。其實影得靚嘅航拍咧，主要即係除咗你有個構思啦，有個
設計啦。咁其實慢咧就通常都靚㗎啦。咁加上你嘅創意咧，咁應該就可以拍得更加好啦。咁就而家冇乜創意啦，我就喺室內屋企擬定咗嘅路線嗰度兜一圈，咁睇下啦。咁啊，慢慢咁飛咧都好 OK 嘅，其實好勁。咁要留意，仲有樣嘢要留意咧，就係右上角有個電池用量計住嘅。咁我一陣會詳細解釋。其實咧，佢係計算咗佢強制返航嗰個時間嘅。嗱，我呢一轉咧係會試手動降落先嘅。嗱，依家見到前面就係油塘啦，我就喺油塘行上嚟嘅。咁你如果睇到下邊嗰個地圖仔咧，嗰個飛機個箭嘴咧，你睇住個箭嘴飛，你就唔會去唔知架飛機向邊度飛啦。嗱，咁我可以慢翻啲，要掉頭啦。咁呢個啱啱轉咗圈，向翻我自己咁降落啦。嗱，因為我而家登記咗，但未黐嗰個 label 咧，我都係唔會飛高過30米嘅。而家都係睇 mon 係23米左右啫。咁今日咧就係、雖然1號風球，但係咧呢度冇乜風嘅。嗱，你飛咗上去之後咧，你如果睇 mon 嗰個風景咧，你係唔知道自己係喺邊度嘅，你都好靠地圖或者目視飛行嘅。目視就靠朋友去幫手啦。好啦，咁而家見到個 mon 下邊右下角有個 H 字形啦。咁我翻嚟啦，我揾翻自己。其實依家係我頭頂嘅。嗱，見到兩支杆嗰個下邊咧就係我啦。嗱，撳咗一下個分唇掣咧，就會見到正喺我頭頂啦。咁我將架飛機行前少少，咁見到對到啦，跟住開始降落。嗱，我會拍翻個 N normal mode 快啲啊落嚟。嗱，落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有個4軸機嘅 logo 咁樣噶啦，就係你落嚟嗰一點啦。咁就完成咗飛呢一圈啦。好，今次就試下佢，我手動撳個返航點，自動返航。咁 check 翻個位置啱啦。好，咁就開始起飛。起飛，返航點已刷新。我每次起飛都有刷新返航點嘅。嗱，而家平穩檔我就拍翻 N 先，快少少。嗱，咁今日因為1號風球啦，有少少強風啦，咁就有啲危險嘅。平時我就唔會飛嘅啦，都唔建議飛。佢有警報。好啦，咁而家喺背面啦，我試下撳個返航點先，自動返航。返航。見佢都有啲辛苦啊，今日。咁呢啲細機，佢頂到風，但係電量都不是很足夠啊。咁呢加上強風咧，更加耗電，咁所以咧，強風其實就有風險嘅，飛呢啲會飛走咗嘅部機，驚，或者係唔夠電翻嚟。嗱，咁佢而家話唔適合降落啦，咁我就要幫佢啦。其實係 OK 嘅。嗱，咁我推落去啦，推落左手邊支杆收油推落去，咁啊令佢熄得落。降落。係啦，咁就 OK 嘅啦。嗱，今次咧就試佢冇電嘅時候咧，強制返航。
返航点已刷新，请留意返航位置。嗱，可以見到咧畫面嘅有電量嘅右上角咧有電量睇嘅，咁佢電腦預計咧距離自動返航就係2分零鐘，強制降落就3分半鐘左右，完全冇電咧就4分半鐘左右。咁咧就我試飛到冇電嘅會發生咩事啦？嗱，咁仲有1分鐘左右咧，佢應該就會觸發佢個返航機制嘅啦。嗱，可以見到個空腔喺度，個空腔啱唔啱咧？好驚我見到，點解喺個邊位嘅咧？嗱，望一望我空腔啱唔啱先，應該就冇問題嘅。咁啊，一陣睇佢翻嚟係點啦。咁而家隨嚟觸發，就41秒左右。嗱，我發覺佢個空腔應該有啲問水嘅，可能頭先起飛嗰陣時候有個 update 咁就微咗少少位。10秒後自動返航。嗱，自動返航好啦，我就提早確認佢自動返航。嗱，咁可以見到空腔係錯，好問水啦，又唔可以錯嘅。嗱，咁佢返航中有冇得取消嘅咧？係可以嘅，撳取消掣。咁佢就取消咗㗎啦。咁如果我飛，我繼續唔理佢會點咧？好，我繼續試一試唔理佢嘅情況會發生咩事。嗱，佢係唔會再自動返航㗎啦，咁佢係變咗強制降落嘅。咁強制降落究竟係喺邊個位降落咧？咁我試下喺附近停低先。我飛去前面一個唔係空腔嘅位置，睇下佢係會喺返嚟空腔降落啊，定係會喺嚿石度降落咧？嗱，仲有23秒嘅強制降落啦。究竟係原地降落定係喺空腔度降落咧？嗱，佢係會原地降落嘅，確定係。降落，嚴重低電量警報。嗱，咁而家咧都仲有得頂翻住佢嘅，我推桿，咁我推翻去後啲，喺我肯定執到嘅地方度降落。嗱，咁啊而家已經強制自動降落㗎啦，見到。咁佢即係咁講啦，佢如果冇電係紅色嗰區域咧，佢唔會翻去空腔嘅，佢會自動喺原地降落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測試佢冇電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啦。咁呢個就係我不嬲都好想知嘅，因為冇玩過呢啲自動機咧，我都要實際知道佢會發生咩事，第時出到去冇咁手忙腳亂啊！好，今次又試下咧，模擬無咗圖傳嘅情況下咧，點樣翻嚟？咁首先咧，最緊要就係你個空腔係正確啦，係喺呢個位度啦，佢先落得翻嚟。咁啊，睇翻個避障都有開嘅 ，OK。咁我哋開始飛啦。起飛，返航點已刷新，請留意返航位置。
嗱，我哋檢查下個返航點啱唔啱啦。返航點係啱嘅，咁我就模擬斷咗圖傳嘅情況。嗱，我而家甩咗個圖傳佢啦。嗱，咁模擬冇咗圖傳嘅啦。咁跟住點算咧？跟住咧就長撳個 home point，咁跟住架飛機就會翻緊嚟嘅啦。嗱，咁佢而家唔識落嘅，咁咧我就要靠拉個下桿，話俾佢知呢個位係落得嘅。嗱，一直拉住個下桿，咁佢就降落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模擬斷咗圖傳或者有啲咩意外嘅情況。咁一斷咗圖傳咧，千祈唔好亂喐支桿你。如果睇唔到架飛機，就係咁啦。就咁，只有遙控冇 mon。其實都控到嘅，不過你要識得去第三身控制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基本嘅。咁你有咩事都圖傳有問題，你都翻到嚟啊嘛。喺你身邊你都可以降落到。你對住自己要分到左右。對住自己分到左右前後咧，唔使諗咁樣就可以喐到咧，咁就最 good 啦。咁依家我熄咗避障嘅，因為我避障咧會干擾到嘅，好干擾嘅。航拍嗰陣時我先開翻嘅，佢有避障咧就佢好突然啊啲反應會，咁咧梗係你好有信心你先熄咗佢啦，因為呢度都空曠啊。好啦，咁而家降落啦。係啊，左右要分到嘅。後少少降落。咁啊冇圖傳嘅情況控制。咁嚟緊講 DJI Care 嘅陷阱啦。咁上一條片咧講咗掌上操控咧，其實掌上操控係有風險嘅。咁如果你有買 DJI Care 啦，要求換新機有兩個情況。第一個情況咧，你有一個損壞機身提供俾 DJI， 然後加個費用。第二個情況咧就係你已經執唔翻個損壞機身啦，但係你要提供一個飛行記錄俾 DJI 去判斷，同埋一個費用先至可以 claim 到呢個 DJI Care 嘅。咁陷阱就喺呢度啦。如果你掌上操控嘅情況咧，你飛走部機執唔翻喎，咁但係你又冇一個飛行記錄交翻俾 DJI 咧，咁你就 claim 唔到 DJI Care 啦。咁最理想嘅情況咧，就係起飛嘅時候用翻 DJI 呢個 app 做記錄。咁佢一開咗 app 咧，就會記錄個飛行數據㗎啦。咁比起你掌上起飛咧，冇連接電話，比較保險。咁因為有翻個飛行記錄。咁當然換唔換到 DJI Care 就係 DJI 嘅決定啦。咁除咗講頭先所講嘅連接遙控咧，咁亦都想試一啲突發嘅例外情況嘅，諗住喺預計嘅可控嘅情況出下試啦。點知真係遇上突發情況，就係部手機過熱，自己熄咗機啦。咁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電話會過熱關機。呢個就係用電話唔好嘅地方啦。咁但係咧，無論你係冇電強制返航，亦都係或者係個圖傳電話有問題啊，咁你個遙控咧都仍然係駁住部飛機嘅。咁只要你呢個返航個 home point， 即係你降落嘅地方咧，起飛嗰陣時候設定係正確咧，咁都可以不慌不忙咁樣去翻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呢段片就係俾大家預計下，你發生呢啲咁嘅例外情況，就唔使手忙腳亂嘅。你知道係有機會發生呢啲意外嘅，咁你就可以預先去計劃點樣落翻部飛機翻嚟。咁亦都要自己學習喺第三身嘅視覺，唔好睇 mon 去操控到部飛機啦，前後左右。你部飛機對住咗自己之後咧，左右會調轉嘅。咁呢啲係要練習翻嚟嘅。
咁所以咧用呢個遙控就要留意啦，佢係會過熱嘅電話，因為依家唔係冬天，秋天咁有太陽曬咧都十分熱嘅。早啲預計啲會發生嘅情況，咁就唔會手忙腳亂啦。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